今日沖咖啡，首先係1斤鹽，然後再落1斤糖，跟住攪勻晒佢，再倒落垃圾桶。睇嚟你已經揾到個好主人。上次係食呢一隻杞子唔知乜鬼嘢，嗰隻就補氣、補眼、補氣嘅。呢隻就係燕窩蛋白質粉，我係覺得 OK 嘅，陣味係好食嘅，效用都係感覺到嘅。佢未算話超靚嗰啲奶粉咯，但係都係好滑身，好香嘅陣味。我就應該係殼半到啦，唔夠2殼。其實個份量我應該要2殼㗎。其實朝頭早吸收好少，但我食太多補藥，都係唔好食咁多。然之後再加得力素。行開啦，重組雞精，我係唔會食你嘅今日。我係唔會嗒你嘅。又有新發現，咁都俾你揾到嘅。本來係諗住，唔係啊，賣營養品個女老闆啊，佢俾咗啲DHA 加 EPA 嘅魚肝油我，咁我食咗幾粒，哇，係咁屙。本來我今日諗住繼續食㗎，我阿媽俾我啲啱我諗。佢都係差唔多咁嘅份量，佢都係殺到菌嘅，但係咧就冇嗰個
幹細胞咯。佢嗰隻係有幹細胞，我呢隻係冇。呢一隻只不過係魚油，不過佢係有 EPA 同埋 DHA，咁呢兩樣嘢加埋就可以殺到菌。要食呢一種魚油先有用。咁咧，今朝我係會食呢一個佢俾嘅，唔係佢俾，係我同佢用正價買嘅，60蚊一粒。麻煩你啊，薩爾達王子，多謝你送咗粒6胎盤嘅幹細胞藥俾我。有好嘢果然係要快馬加鞭啊！你睇下，一個二個逼我食藥嘅，你睇下，呢個話揸刀，嗰個話揸槍，呢個仲要發功添，呢個仲要發功添。將我啲咩啊內傷啊、傷感啊，全部逼晒出嚟。跟住呢一隻係樓下嗰啲賣營養品嗰啲俾我嘅試用裝，我間唔中都會落去同佢哋傾偈嘅。呢一隻係去濕同埋係補氣，係綠養方啲職員俾我。咁我今朝咧就GTR 都送過嚟嘅。我冇用呢個控，佢都一樣送到過嚟嘅。好啦。每朝2粒藥，開餐。係吞唔落啊！太熱。唔得，我要攞我啲能量飲品出嚟先。我要攞我啲能量飲品出嚟先。呢支係我用咩小鵬啊？小鵬。再加呢一個乳果糖，再加呢個可以做 gym 嗰陣時不停爆力。仲要加果粒橙。今日嘅節目完畢啦，哈哈哈哈！你等陣先嚇，誒。